嗱，呢台卡羅拉咧就係用咗正品嘅油噶啦，但係佢行駛到一定嘅公里數，佢依然係磨損。嗱，大家睇睇入邊幾乾淨。咁啊，佢而家嘅故障點咧就係着車嗰時候，噠噠噠噠咁樣喺動車嗰時候，嗱，經我哋發現原來係呢啲液壓頂啊，係全部冇咗彈力。咁我哋就更換一套液壓頂，跟住就順便換埋套正時鏈條。呢個車嘅通病咧就係呢個張緊器啊，就經常漏油嘅呢個位置。咁啊，你想拆呢個張緊器，如果你唔拆呢個落嚟，一拆鬆呢度咧，入邊嘅正時鏈係跳柱嘅，所以我哋如果係要更換呢個張緊器嗰個墊片啊，就比較麻煩咧。咁啊，要成個蓋拆落嚟。嗱，咁呢台車之前係發動咗異響嘅，咁我哋就換咗一套液壓頂，咁啊正時鏈，張緊器鏈板一套。咁啊，而家係着住車嘅，我哋聽聽發動機嘅聲音。嗱，而家基本上同新發動機一樣嘅，呢個幾平穩，所以我哋維修發動機只需要針對性去維修，你唔使驚話拆咗之後佢就唔靚啦。依家基本上同新嘅一樣啦。啊，咁啊，依家呢台車就搞咗。